向子璇。我係范瑞恒。睇完頭先嗰段片同埋配樂，真係令我諗翻起2年前，我哋就好似台下第6屆香港小特首一樣，進行緊我哋嘅就職典禮。當時我哋互不熟絡，但係到咗今日，我哋已經成為咗一個彼此聯繫、彼此支持嘅團隊。仲記得2年前嘅就職禮嗰時，第4屆嘅師兄同埋師姐都話呢2年嘅任期會過得好快，要我哋要珍惜、珍惜再珍惜。當時唔係太明㗎，但係到咗而家，我哋就嚟卸任啦。相信我哋32位真真正正咁樣感受到佢哋所指嘅珍惜，係指我哋呢2年入面嘅感情。2年多，770日，對我哋32位第5屆香港小特首嚟講，真係一段最充實、最享受嘅時光。喺呢2年嘅任期，我哋一齊經歷咗唔少嘅第一次。第一份屬於我哋出品嘅小小施政報告，最觸動兒童事件選舉裏邊，由我哋諗出別出心裁嘅揭曉方法。當然唔可以唔提嘅就係我哋一齊去台灣嘅環保體驗之旅。嗰次係我自己第一次搭飛機，4日3夜嘅日夕相對，唔單止令我哋熟絡咗，開展咗我哋嘅眼界，最緊要嘅就係體會到團隊合作、互相幫助嘅重要性。講到小小施政報告，我相信大家對第2份小小施政報告嗰段日子一定好難忘。係啊，由我哋最初訂立主題開始，就出現咗分歧，結果都比預期慢咗好多。到咗後期啦，我哋仲要不斷咁改動。我嗰刻真係好驚嗰份小小施政報告會難產添。係啦，喺準備第2份小小施政報告嗰陣時，我哋好似突然之間泄晒氣咁。出發佈會嘅前一晚，仲有好多嘢未準備好，但我哋以為一定就會冇問題，一啲都唔緊張，一啲都唔認真。結果俾一位平時非常有耐性嘅導師就大發雷霆，話對我哋好失望。嗰刻我哋全部人都呆咗，呆嘅唔係因為佢大聲，而係佢真係話醒咗我哋。因為我哋真係心不在焉，認真工作係我哋嘅責任，其實唔應該要導師勞氣嘅。好彩第2份小小施政報告最後都可以好順利咁出世。其實做小特首呢份工係一啲都唔容易㗎。我哋唔單止要負責2份小小施政報告，由籌備去到發布，仲要參加好多唔同嘅活動。但係同時又要兼顧學業同埋課外活動，有時都會覺得壓力好大。但係咁亦都訓練出我哋嘅責任感、時間分配同埋團隊精神。因為如果有錯漏嘅話，係有31位小特首同我哋一齊承擔，而唔係自己負責。同咁多位小特首合作係一份非常之難得嘅經驗。雖然未必係一帆風順，但係當中最多嘅係美好嘅回憶。所以我哋真係要喺度多謝香港小童群益會咁多位導師。包括咗 Ringo Sir、Janice 美人姑娘、羅 Sir、Beyond 姑娘、柳 Sir、Etta 姑娘、樂姑娘、Jennifer 姑娘、E.T 姑娘、Sandy 姑娘同埋 Andy Sir。當然仲有 Renee 姑娘、Ellie 姐姐同埋 C 姑娘啦。因為冇咗你哋咁用心嘅教導，我哋係唔會有呢個美好嘅2年。2年啦，應該話咁快就2年。前幾日我好奇啦，睇翻 email 嘅 inbox， 碌到去最後嗰一頁，第一封睇到嘅 email 就係2年前12月 Janice 姑娘 send 俾我哋，要我哋出席就職禮彩排嘅 email。再撳翻去第一頁，第一封依然係就職禮彩排，不過已經變咗做第6屆，時間已經係2012年。喺呢2年入邊，我哋喺呢2年任期裏邊，我哋做唔到、做得唔好、做唔切嘅嘢，其實就有太多。但係我覺得應該要好好享受呢段時間同埋剩低嘅時間。當我哋喺未交接之前，我哋仲係現任小特首，我哋應該好好享受埋呢10分鐘、15分鐘。人生就係咁啦，有好多人我哋喺街上面擦肩而過。冇辦法去遇見到佢哋啦。有啲見到你都會識，相識咗好多都唔會熟絡。而最諷刺同埋最遺憾嘅係，熟悉咗之後，永遠都會要分開。今日我哋要分開啦，但係我哋都應該感恩同埋多謝有個咁美好嘅2年。最後，我哋好多好想請各位第6屆嘅。
順賢為小特首。我亦都要好多謝其餘嘅小特首，多謝你哋俾咗咁多姿多彩嘅2年我。咁多嘉賓、家長、導師第6屆，你哋可能會見到我哋今日好多喺度喊咁樣，唔知做咩咁。但係我想講嘅係，我哋喊唔代表我哋唔堅強，我哋喊唔代表我哋懦弱，我哋喊係因為我哋真係有用心同埋喺呢段關係，有呢個心出嚟做呢份工。第6屆小特首，加油啦！唔好應該話多啲相信自己，因為人嘅潛能總比你想象中大。最後要多謝每一位以任何形式支持過第5屆香港小特首嘅人，因為有你哋先有我哋。最後，我哋第5屆香港小特首都好想請各位第6屆嘅師弟師妹，好好地咁珍惜投入你哋呢2年嘅任期，因為呢2年會係你哋人生美好嘅回憶同埋得着。多謝大家。